做完一日嘢係咪好攰呢？做嘢做到我真係身心好疲累啊，冇方向，冇力行落去啦。唔使愁，商福與你飛越職場，關心你嘅身心社靈，日月陪你一齊行，加油，打氣。Hello， 大家好。商福與你飛越職場又同大家見面啦。咁飛牧咧今集咧就同大家探討下呢個領導篇。咁喺今日嘅主題咧，我哋講壓力啦。咁其實咧就對於領導者嚟講咧，壓力係好多方面嘅，唔單止係即係上邊嘅壓力啦，下邊嘅壓力啦，仲有外來嘅壓力啦。咁其實做領導者都唔容易嘅喎。係嘅，一啲都唔容易嘅。嚇咁咧今日咧就阿 Rosemary 唔喺我哋當中啦，但係我有嘉賓阿 Winnie 喺我哋當中嘅。Hello Winnie 你好。 Hello，嚇飛牧你好，大家好。咁 Winnie 咧就佢本身咧就係人力資源學嘅即高才畢業生。咁佢咧就喺香港咧就馬會啦，同埋喜來登酒店咧係做呢一個嘅 HR Director 嘅。咁移民咗嚟呢度之後咧，都冇偷懶到，繼續咧去做呢一個嘅 HR 嘅工作，就喺 Hallmark 一間大藥廠度擔任啲 HR Director 嘅，好豐富嘅經驗，專業嘅經驗。今日咧就陪住我哋睇下，作為一個領導者咧，其實我哋點樣去面對壓力？首先探討下，其實咧有個問題喺邊度咧？領導者有啲乜嘢嘅情況底下會產生特別多嘅壓力咧？其實你呢個問題問得好好，飛牧。其實咧就好多原因。第一個咧就係我叫做自作自受啦嚇，因為你自己俾你自己一個壓力，就係你覺得人哋點樣睇你即係而令到你有好多壓力。第二咧就係你喺管理時間上面非常之失敗嚇。咁而第三樣嘢咧就係你冇好好咁樣去裝備好你自己咯，即係為你嘅未來即係嘅發展去裝備你自己。咁當你老細或者一啲同事或者相關專業嘅人問到你一啲問題，你唔識答嘅時候，你覺得自己好渺小，好即係好冇用啦。咁其實呢個係可以改善嘅，係咪？絕對係喎。咁其實可唔可以具體一下咧？好似你話齋，要去幫助呢個領導者好好咁樣管理佢自己嘅壓力咧。咁你頭先提到嘅就係去譬如係點樣管理時間啦，同埋提升自己啦。喺呢兩個範疇，可唔可以具體講下？好啊。喺管理時間方面咧，我覺得就即係我自己啦，我就喺每逢禮拜日咧，我自己就會寫低下一個禮拜每一日要做嘅嘢。咁咧而咧我就會圈出一啲大嘅石頭。例如嗰個禮拜日返禮拜堂啦嚇，其實就應該真係一個大石頭嚟嘅。重要嘅。重要嘅係啦。咁咧就當你去睇下你個 to do list check 下嘅時候，你就知道你自己每日裏面你係可以即係 achieve 到幾多嘢啦。咁咧我就好 by Dr. Stephen Covey 咧，佢呢個係寫咗一本書《與成功有約》嘅一本書啦。其實都有成40年嘅啦呢本書。但係今日都好影響到我哋啊，都好多幫助。因為呢一個佢所講嘅嘢咧，唔係一啲理論，而係一啲即係喺真實嘅事情嚟嘅嚇。咁所以咧就好 realistic 啦，好實際。咁我喺即係管理時間方面，譬如講話，佢講到一個時間嘅矩陣咧，佢係分開咗即係四個矩陣㗎。第一個咧就係urgent 同埋 important 嘅嘢，即係有緊急又重要嘅。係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important not urgent 但係 important，就係重要但係唔緊急嘅。係啦，呢個第二個 setting 啦。咁啊，第三個咧就係 urgent 但係 not important。第三就係好緊急但係唔重要嘅。係啦，而第四個咧就係 not urgent and not important。第四個歸類咧就係唔緊要，亦都係唔重要嘅。係啦，多謝你翻譯個老師嚇。OK。其實咧，我哋人咧就最中意係做嗰啲咧又唔重要又唔緊急嘅。係因為人咧都係中意逃避壓力嘅。咁得閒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會即刻碌下手機啊，減壓啊嘛。咁不過咧咁樣咧係即係對於一個領導者嚟講咧，好消耗自己嘅精力嘅。冇錯。同埋咧，當你話我哋越逃避嘅時候咧，我哋唔去面對咧，嗰個情況係會越嚟越嚴重嘅。譬如我逃避壓力咁樣嚇，我就上網追劇啊呢樣嗰樣。其實但係我知道咧，我聽日要交功課俾老細。咁你係求其寫咯，咁你嗰個即係寫個 report 嘅質素咪好有問題咯，係咪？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覺得咧，即係好重要一樣嘢就係
我會去專注係一啲好 important 但係唔 urgent 嘅嘢。嗱，好多時咧都會我哋會誤會，以為咧又重要又 urgent 嘅嘢咧先係第一時間去做，原來咧唔係嘅喎。係啦，Winnie 講咧就係佢係要做一啲咧重要但係唔緊急嘅嘢。冇錯。點解咧？嗱，因為咧，如果你將你所有嘅時間咧都係擺咗響 important urgent，日日你都夠火嘅，OK，日日都係喺度趕 deadline 嘅，咁嘅時候你咪將所有嘅時間推到你去冇辦法去做一啲重要但係唔緊急嘅嘢咯，例如譬如話驗身啊，進修啊咁樣樣咯嚇。譬如我哋好簡單嗱，譬如你話救火咁咪 urgent and important 啦，係嘛？好啦，我哋喺 important but not urgent 嘅時候咧，我哋係做緊一啲 preventive 嘅嘢，去防止發生嘅嘢。如果消防員唔去做好多 training 好多培訓，點樣去知道嗰場火係電啦、膠啊、水啊咁嘅時候，咁佢點樣可以能夠樣樣嘢都去到火場咪 urgent and important 咯？手忙腳亂，究竟呢場火係火膠定係乜嘢？就係乜嘢發生嘅？所以咧好緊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要識得去 prevent 一樣嘢發生，就係去 focus 自己喺啲 important。但係就唔係 urgent 嘅嘢。係啊，即係作為一個領導者，我自己都係教會啦，同埋以前做生意咁多年都做領導，咁我好體會到咧，其實好多嘢好緊要嘅嚇。不過咧，就當我哋好緊急去做啲認為緊要嗱，人係最緊要㗎啦。咁你探訪啊，去或者排解啲糾紛啊，咁但係如果我哋只係每日都夠火，你永遠都解決唔晒所有問題。咁所以咧，如果對我嚟講 important 嘅嘢咧，我就培訓團隊，我呢班嘅團隊咧就可以幫助我去解決嗰啲唔係我一定要我親身去面對嘅嗰啲嘅緊要嘅事情嚇，緊要嘅事情唔一定要我去做，而係我團隊可以去做。咁所以即係要做啲 important 但係唔 urgent 嘅嘢嚇。咁嗱，我哋呢個只係精華片段啦。至於點樣去理解或者實質嘅例子啊，詳細去探討咧，記得點擊下面嘅連結，就係睇翻我哋1小時嘅錄音，咁你就會更加明白㗎啦。咁我哋第二點咧就跳去就係講緊即係點樣幫助自己減壓咧，就係個提升自己啦。冇錯，嗱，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咧，先欲善其事，必須利其器啦，係咪啊？咁所以呢樣嘢係好緊要嘅。咁我哋咧，即係因為不斷嘅成長嘅時候咧，我哋會發覺到咧好多嘢咧，我哋原來阿媽咪嗰代嘅咧已經係唔啱用㗎啦。咁同埋咧，我哋要追上呢個潮流，唔係話叫你追上潮流，當然跳舞啊嗰啲咁你要追上啦。我講追上呢個潮流就係我哋喺個工作範疇裏面，無論你係咩領域或者咩都好，我哋都一定要追上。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好嘅習慣咧，就每一日都要睇新聞，無論佢係香港新聞或者係我一定係睇國際新聞。咁我係香港人啦，所以我就會係即係首先睇香港新聞，然後我會 spend 呢1個鐘頭喺睇鳳凰衛視嘅新聞，跟住我想學國語，係睇得學埋國語咁樣。咁所以係啊，所以即係呢一個係好重要嘅。係啊，咁我哋咧就當係好多坊間有好多嘅資訊啊，或者係資料幫助我哋解決一啲嘅壓力問題啦。作為個領導者，原來咧早喺2000幾年前咧，耶穌咧都已經係做咗我哋榜樣喎。咁如果你去睇即係聖經啦，你會發現耶穌作為嘅領袖點樣去面對壓力嗱？佢係有外邊攻擊嘅壓力，咁佢咧就唔係選擇去逃避，乃係咧就去寬恕佢哋。好啦，對於自己嘅團隊咧，佢面對壓力咧，可能係彼得佢唔認佢，咁佢又點樣去俾機會彼得？佢係透過愛佢而去建立佢。咁第三就係自己嘅掙扎又點樣去面對咧？當佢自己都好驚要釘呢個十字架嘅時候，佢點樣去將佢嘅即係佢嘅需要交俾上帝，由天父去即係完成天父嘅旨意，唔係完成佢自己想要嘅嘢。咁做個領導，其實最終我哋就要學習點樣去處理面對壓力，係有效有策略咁樣去將啲大石頭要去做好大石頭，同埋咧大石頭咧，如果你係1個禮拜做唔晒嘅時候咧，或者你係決定你要分拆啦，所以呢個大石頭咧，我要分成3層咁樣去做，但係都要俾自己一個時限。如果你唔俾時限無了賴嘅時候咧，你就做唔到。好，咁咧就嗱，我哋就講到咁多先。咁咧就重要嘅事情咧就係你要點擊下邊嘅連結，聽翻我哋1小時嘅 full version 嘅錄音，好唔好啊？咁就希望我祝福大家啦。有需要我哋多啲資料嘅，咁啊請俾電話俾飛牧0430095865。咁我都即係喺度再同大家即係祝福大家啦。咁同我哋 say goodbye 啦，拜拜。
商福與你飛越職場係由商福職場鹽光視傳贊助播出。如果有任何嘅詢問，歡迎打電話嚟0430095865，或者瀏覽我哋嘅網站 www.besortandnight.org.au。